歷時2年，耗資100萬，跨越3大洲2大洋，與德成意打造2026唯一巨獻《尋家記》。Hello， 歡迎翻到嚟我 channel 啊！我呢條都市傳說一樣嘅片，加拿大片，終於要嚟啦！但係有冇人發現有咩奇怪？冇錯，係咪條片嘅聲好似怪怪地咁呢？好似後期加落去咁呢？啱晒，因為2年前我係第一次用我而家揸住呢一個咪嘅，我連佢自動熄咗我都唔知，我去到剪片嘅時候先發現條片係得畫冇聲嘅。所以我今日特登配翻呢一條聲落去，唔緊要啦，反正都係2年前嘅事啦。最戇鳩嘅係咩？我去到瀑布嗰陣，我以為呢個咪收聲一定係更震撼、更澎湃，點知係仲衰，佢爭啲收唔到瀑布嘅聲音，真係搞唔掂。你喺睇片嘅時候，你係明噶啦。當然啦，其實加拿大片咧就仲有嘅，咁但係剪住一集俾你睇先啦，剪一集都要2年啦，係咪？另外 Part 2、Part 3嗰啲可能等2084啊。願我可 OK 去片咧都係，其他嗰啲擺喺會員嗰度啦。而家咧晏晝時間就去到呢一個著名嘅超級市場 Costco， 好恐怖，好想講。呢度我諗有成1000架車牌喺度，全部人都去呢間超市買嘢。但係而家只係講緊係晏晝嘅1點幾，直情係要等位啊！啲車要等位啊！究竟咁樣可以食幾耐咧 ？Mega Jumbo， 唔知我早餐成日食呢啲，對呢啲最有興趣。呢個其實講真都有啲想買，但係我想問我點樣拎翻去咧？咁大盒，哇黐線！哇呢個都正喎，好多人買喎呢個，冇得成箱喎，半個我媽咁高。有啲當地嘅朋友就話 Costco 嘅雪糕係好好味，咁你知我又唔係好食雪糕啦，但係我媽好中意雪糕嘅，所以就決定買一個嚟 share 試下。Salmon，雪糕咧係可以揀杯裝啦，或者係控，咁方便啲就揀咗杯裝啦。試下個味先。雪糕幾堅嘅，個朱古力味咧唔係好深啡色、淺啡色嘅，但係都幾澎湃嘅朱古力味。但係其實講真，食2啖都夠啦。咁大杯你應該食晒。可以啦。所以我媽有糖尿病，我決定幫佢食多少少。3蚊，即係港幣18蚊。買呢杯雪糕，但其實係唔中意食咁大杯，3啖都已經夠飽咗。陽光普照，藍天白雲，再加埋上面睇下先，哇！你睇佢玩緊 zip line， 今日嚟到尼亞拉瓜大瀑布啊！最好嘅一日啦，天色咁好，咁所以今日咧行完呢度影下相之後咧，就會係落去搭船啦，同埋咧就係諗下玩唔玩呢一個嘅 zip line 嘅。如果余德偉嚟到咧，就一定話玩噶啦，一陣間搭嗰個船。加拿大呢邊咧就係紅色嘅，佢哋啲雨褸全部紅色嘅。咁而家裏面嗰個船咧，啲人就係着藍色雨褸嘅，咁就係美國嗰邊嘅。我哋見到啦，美國上船嘅地方，加拿大上船嘅地方。33蚊加幣一張飛，咁就會，哇！預計全身濕晒。嘟完飛之後咧，就係攞雨褸啦。加拿大紅色嘅雨褸，說時遲那時快已經上咗船啦。但係因為係最後上船嘅關係啦，有利位置似乎已經俾人霸晒啦。暫時呢刻咧仲未感受到嗰個風咧同埋個水嘅，完全係仲係全乾嘅，之後都要行過去感受下先啦。All stunts were performed from the Canadian Horseshoe Falls. 我哋而家架船可以駛埋咗咧，就感受到隨住風啲水沖埋你嘅氣勢啦。It was located on the American side, just to the right of the American Falls. 好啦，我想講而家咗去最深入嘅地方，所以而家咧係最大水啦，全部都濕晒啦。
受一下先。因為眼鏡睇唔到嘢，所以除咗眼鏡，哇，好似跳落水一樣啊，正啊！睇下，哇！我眼鏡係咁嘅已經執晒。我想講，即係呢個咪都壞埋啊，所以而家除咗個咪，我個聲音可能收得冇咁好，但係完全好似落完水一樣，同埋係超級凍嘅手指，結冰一樣。再嚟多喎！環保當中嘅環保。好啦，咁啊冇得玩 zip line 啦，咁啊所以沿住呢條路一路行翻去攞車，咁啊再一次咧就係感受呢一個瀑布嘅威力嘅。呢邊咧就係最近噶啦，你睇下，嗱頭先我就喺嗰個船下邊嗰度啦，睇下，哇，正啊正！但係咧，其實如果做一個比較啦，我之前2016年去巴西里約熱內盧奧運嘅時候咧，咪睇伊瓜蘇瀑布嘅，其實比較上咧嗰個係強勁好多，大好多嘅。因為咧佢嗰個橫蓋覆蓋面咧，我諗喺呢度加埋全部都係瀑布，但係呢度咧就淨係得呢個位置係啫，即係就邊就細啲。我感覺咋，我唔知係真定假。同埋上次我去巴西嘅瀑布嘅時候咧，佢有幾種玩法。第一，我哋玩過就喺直升機上面睇啦。第二個玩法就係你有架船，好細架橡皮艇嗰啲咧，就係搭出面呢個摩打，咁你去呢度。咁樣另外再下一個玩法咧，就係再搭一架唔係好似呢啲咁大嘅船，細啲嘅。咁啊可以咧就係再咁樣細啲，你刺激幾多啲浪。所以就有3種唔同嘅玩法。瀑布睇完，相去影完，咁啊當然去依度啦。好多人都話要去 on the lake 嗰度附近咧，就係品下啲冰酒 ice wine 同埋啲紅酒白酒啊，食下嘢咁。咁就同呢度就係20零30分鐘車程。所以而家就去攞車。拜拜。好啦，20分鐘嘅車程嚟到葡萄園，當然要唱翻首葡萄成熟時啦。OK， 唔關係嘅，望下啫。哇！人生第一次去紅酒嘅莊園，就嚟到一個哇環境相當之優美。咁朋友話佢喺呢度試過食過嘢同飲過酒，話幾舒服。咁我諗呢度其實呢個區咧都係好舒服噶啦。咁就見到前面咧有啲人喺度摘緊菩提子喎。Wine tasting 3杯酒，頭盤 asparagus。入到嚟酒莊當然有賣酒嘅地方。紅酒 ，OK， 我自己最中意飲嘅 Pinot Noir， 講真係唔識，由於唔識都係望下算啦。Sauvignon Blanc， 另外就係好多朋友都介紹啦，嚟到加拿大要買嘅 ice wine， 真係唔識。好啦，咁我就行咗成個就係St. Lawrence Market 啦。暫時咧我係冇放低任何1蚊咧去食嘢住嘅。至於好吸引嘅蠔啦同埋龍蝦咧，因為蠔比較細隻啲，所以我決定先放棄。好，落車之後行多2-3分鐘咧，就嚟到呢一間越南津城牛肉粉。咁佢係米芝蓮嘅推介嚟嘅。咁啊見到好多人都喺度好悠閒咁食緊，有人入去咯喎。咁啊有室內同埋有室外。